唉，翻到農場啦，好舒服啊！點啊？呢排啲寶貝聽唔聽話啊？呢排冇乜嘢啦，呢排啲雞啊，所有嘢都好穩定啊。辛苦晒你啊！哇，嗰度咁多薯仔頭嘅，過去睇下。哇！呢隻係海風藤喎，舒筋活絡喎。啲中藥啊，啲老中醫好多時都會用到呢啲嘢。行血嘅喎呢隻，係啊，攞嚟煲湯啊！老細最中意攞呢隻嚟煲湯。身體好嘛。誒呢隻咪細種雞血藤咯，行血補血喎呢隻，呢隻好有用嘅，其實舒筋活絡、行血補血啊！而家咧廣東人咧就係、薯仔頭係寶貝嚟嘅，乜嘢都用嚟。佢就會把啲寶貝曬乾咗之後咧就儲藏住咧，成年攞嚟煲湯咯。呢隻 OK 嘅，我哋都成日飲。好多都儲起身㗎啦。喂，我哋去雞舍睇下啲寶貝先啦。